嗱，呢個啊新行新樣㗎，知冇先？係啊，乜嘢地方都可以搽個。好大雨啊，妹妹。應該落一陣就唔落㗎咯。衝回家啊！你睇下幾大雨。係好大雨啊，丁慧蓮，快啲返屋企啊！好快就落到東莞㗎，你以為啊？妹妹喺屋企啊！難搞難搞，返到屋企就唔使怕，呢啲雨成日都落㗎。係啊，成日都落緊呢啲雨。係啊係啊，雙胞胎啊，同我妹係雙胞胎啊，同小米辣係雙胞胎啊，知冇知啊？落定落雨，水浸生成係咪啊？小黃車啊，你哋瀏覽下啦，各位老細，嗱上呢個毛巾俾你哋睇啦。毛巾啊，毛巾係9.9㗎，係落好大雨啊！啲紙皮我擺攤嗰啲紙皮啊，增城落咗10幾日雨啦，真係落咗10幾日雨啦。嗱，呢個毛巾啊，好吸水個，9.9 10條嚇。係啊，有咩辦法？嗱，咁個又嘈喎，咁個款嗱，難搞喎，咁個天氣真係難搞喎。係啊係啊，冇錯。嗱，你哋自己瀏覽下小黃車啦，知冇知啊？9.9係10條㗎，好好用，呢個毛巾真係好好用，又吸水。冇辦法啦，你仲話擺攤，呢啲咁嘅天氣擺乜鬼攤啊？嗱，我轉過來俾你睇睇啦。你話大唔大雨咯？老細啊，企邊度都冇得。今朝早落咗幾場雨啦，勝哥哥。水浸啦。毛巾啊，你攞嚟抹汗、抹面、抹嘴、抹頭，抹乜嘢都得，抹手、抹腳、抹乜嘢得。9.9係10條㗎吓，好吸水。你攞嚟抹車啊，抹乜嘢都得。知冇知啊？